濕晒啦，擺喺呢度。OK， 跟住因為咧驚佢穿啦，所以我哋要用兩塊嘅。等佢濕晒。啲蝦咁啊，睇你自己喜歡啦。如果係大蝦，你就擺少啲啦。但譬如似呢個中蝦，咁我哋可以擺多幾隻擺呢隻啦，齊齊咁擺咗佢之後，跟住我哋就成塊啦，我哋就將佢頭先呢度都鋪咗啲油嘅，因為一陣間如果唔係咧就黐埋一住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將佢擺落上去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已經呢一個咧已經係熱咗㗎啦，咁我而家就將佢擺落去啦。咁蒸到一陣，你見到啲蝦咧變咗色咧，咁就可以 OK 㗎啦。咁我而家咧我 set 咗係而家開始蒸嘅13分鐘到啦。